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睇呢一間全新 pool villa， 只係入咗伙1個月，佢係4房4次3套房嘅 pool villa， 泳池佢夠大，同埋佢係全地下房。咁佢行大概150米已經到中天沙灘。我哋依家入去睇下，佢分咗3個部分。首先你會見到呢個開放式嘅廚房，連飯台。中間呢個就會係桌球台，望去呢個位置就會俾你哋係燒嘢食嘅位置。燒嘢食佢唔俾喺呢個泳池附近嗰啲位置嘅。咁呢就係桌球台。另外呢度就會係電視廳同埋卡拉 OK 房，3個部分佢都分得好清晰。成間屋好舒服，好柔和，同埋好闊落。咁我哋推到門入去，咁呢度主要就會係房。咁首先你會見到雙洗手盆，入去呢度就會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個係廁所，另外呢度就係企缸，好乾淨。咁入到去呢個就會係4間房。咁我哋睇咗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就會有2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，好乾淨，好清晰。咁我哋再嚟呢間房睇下，呢間房就會有1張雙人床。咁就冇洗手間嘅，洗手間要行出邊頭先我哋睇過乾濕分離。咁我哋睇第3間房，第3間房同樣都會有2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，好乾淨。咁第4間房就會有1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咁呢個 villa 係好方便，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去我哋嘅 fan page 或者 WhatsApp 我哋。多謝。